早晨啦，我哋今日一早嚟睇一間好靚海景嘅兩房438尺嘅租盤，下邊就係一田超市、巴士總站，呢度就係嚟緊會賣嘅2A 期，而有家私全新嘅，門口入嚟嘅左手邊就有一排鞋櫃，下邊係鞋櫃，呢度可以擺下雜物啦，呢度都係儲物嘅。跟住就係廚房，廚房有電磁爐同埋呢個明火、洗衣機，樓底高所以好多儲物啦。咁呢度呢個咧可以整一個玻璃門，變咗緊廚或者整個屏風，咁油煙會少好多嘅。洗手間企高個位都非常之闊落。再睇下房啦，房同廳係一樣嘅景觀，有全新嘅床同衣櫃，細房都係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